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一齊整 Minecraft， 係一個牌子嘅，係個 box 係正方形嘅，唔係圓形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準備開始，我已經拆咗個包裝。咁首先呢個咧就係個說明書嚟嘅，我哋咧就開嚟睇下先。哇，好長啊個說明書，哇！好長喎，咁咧有第一個 step 至第10個 step， 唔係，係至第10個 step， 係第10個 step。咁咧，我哋開始睇下點整啦。首先，我哋後面開咗個包裝，係睇到呢個嘅，係。咁我哋開咗佢咧，我哋咧就有一個位係好似有一個位係呢個嘅，係呢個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打開睇下先。哇！呢啲咩嚟嘅？哇！攞唔到出嚟添。好，係呢啲嚟嘅，我都唔明白咩嚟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開嚟睇下咩嚟嘅先。應該係 WhatsApp 咯，咩 WhatsApp？即係一樣嘢咯。冇唔知點講好添，算啦。等陣我要叫人幫我開。阿爸幫我開呢個。乜嘢？咁咧有一盒呢個嘅，咁咧你開嚟睇下咧就有嗰樣噶啦。咁咧我哋攞呢個，咁咧我哋咧拎嗰啲出嚟，之後我哋咧就揾到呢個噶啦。等一會兒先。嗱，你估下呢個整完會變成點？嚇？你估下 TNT？ 你估係 TNT？ 好似你猜得對喎。陣間我哋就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包裝係咩嚟嘅咧？陣間我哋就應該知㗎啦。咁咧，咦？嗰盒係咩嚟嘅咧？我哋開嚟睇下，應該一個 creature 嚟嘅噃。咩 creature 咧？我哋咧 Minecraft 嗰個 creature， 我哋係第12個，就係呢個啦，第12個。個 creature 啦，我哋開嚟睇呢個 creature 先，應該就係個 creature。都話我，係喎，真係個 creature 嚟嘅噃。佢咧係類似壞人嗰啲人嚟嘅，佢咧好中意打，好中意殺人嗰啲人嚟嘅。我哋玩 Minecraft 個 game 咧，一見到佢我哋殺佢㗎。哇！原來咁噶，哇！好多好似細細粒嘅石咁喎，我哋擺低喺度先呢個 creature。咁我哋陣間會用嘅。咁咧有另外一個 set 嘅，咁嗰個 set 咧好似有個 Master Chef 嘅，咁咧要照燈嘅，但係唔係呢個牌子嘅。咁咧我上次整過啦，整過一個好好，我哋繼續講呢一個 Minecraft 先。咁咧裏面好似仲有一樣嘢喎。咦？呢個乜嘢嚟嘅咧？我哋陣間再睇下先。哇！好，開始。咁咧，而家咧我已經開咗呢個啦。哇！開嚟睇下先。我哋細力啲，我哋小心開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倒晒出嚟咯。哇！原來咁㗎。哇！我哋倒翻落去先。咁咧，我哋攞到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咧有兩樣好似我哋咧開咗呢盒嘢咧，就有兩樣好似呢樣嘅嘢啦。之後我哋擺低喺個盤度，睇唔睇到？之後咧
就用呢個戳就壓扁佢啦。好難咯！哎呀，嗱就壓扁緊啦，係好難噶，要好大力噶。哎呀，陣間我就 show 大家咧，整完之後咧會點㗎。咁咧有個說明書俾你睇點整嘅。咁而家我係 check 緊說明書嘅，個說明書係幫下你啫，係講 all about 呢一個 set。咁咧就有呢度啦，就倉完就咁樣噶啦。Hey, not yet. This is video. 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攞少少，我哋咧就攞呢一個，我哋咧就筆少少上嚟先。啱 sorry 啦，有人想幫我換衫，咁陣間我哋再換啦。應該大家都好哈哈大笑啦。好啦，咁就開呢度咧有一個咁樣嘅 block 㗎嘛，係咪？記唔記得？咁咧我哋就開啦。而家我哋就開咗佢。哎呀，好難開啊！開咗佢咧，就倒落去啦。哇！有啲黐粒啦，所以好難擺落去嘅。哇！咁咧，我哋再筆多啲。筆2根落去啦，或者3、4根都冇問題嘅，幾多根都好啦，都 OK 嘅。如果你擺晒，梗係最好啦。我咧今日咧就決定擺幾根夠啦，因為咧我唔想咁攰啦。咁咧就擺咗落去啦。咁咧擺咗落去咧，就開始攞呢一個 creature 出嚟。咁咧，我哋就打開都擺少少落去啦。唔係擺晒落去啦。咁咧，跟住就可以閂翻佢啦。咁咧，哇，好似可以 mix 咗佢喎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有呢一個啦，可以貼落去嘅。我哋而家就可以貼落去啦。準備。咁我哋咧就貼喺中間嗰個位，跟翻嗰條路貼落去。我哋仲有另外一個貼紙噶噃，咁咧就攞埋出嚟啦，就貼落去啦，咁咧就得噶啦。接住㗎，因為咧呢度咧仲有一個位嘅。喺後面呢一度，呢邊咁就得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有呢一個嘅，記唔記得？咁咧呢個我哋篤翻個窿落去先。唔係，應該我都唔係太明白。算啦，咁咧就睇下先。好，打開佢係咁嘅，咁樣打開咁嘅。咁咧呢邊我哋要篤個窿落去後面。我哋而家咧要接
呀，好難喎。好，有啲難，請大家稍等一下。稍等一下。咁咧，呢度我哋係有一個咁樣嘅嘢嘅，呢個我哋就攝落去呢度。好啦，真係呀！點解要特登俾我一啲難啲？好啦，呢度咧都要擺埋呢個 TNT 落去嘅。哎呀！我嘅目標咧就係要完成啦，就嚟。我哋真係完成啦！真係有啲污糟邋遢嘅，畢竟都跟落去嘅，其實都得嘅。呢個 TNT 得嘅，都得嘅。It's your choice， 我唔知你需要幾多，總之擺到落去就得啦。但係都唔可以咁自私嘅。好，咁樣完成。我哋目標就完成咗，咁樣啦。做完未啊？之後下面仲有一啲嘢粘住佢個噃。等一陣，等一會兒先。咁咧，呢一個係我嚟煎住嘅。啱啱我用錯咗個盤，咁咧其實呢個先至用嚟煎住嘅。咁咧向呢邊擺落個台，呢一個就向呢邊擺住喺度，就完成咗啦！就嚟，哎呀，少少有啲問題先，等一陣，wait for a minute。咁咧，好似錯咗喎，嘿，咁樣，之後就咁樣，之後咧就咁樣完成，之後咧就擺翻落呢一個罐頭，呢度一定要冇嘢嘅嗰個，咁咧就擺上去，就完成咗啦，耶！咁呢個 video 已經完成咗啦，教完大家點樣整呢一個嘢啦。呢個 creature 咧就係幫下你喺度，係幫你倒少少嘢啫，但係其實唔係全部都係 creature， 係都有好多唔同嘅，有第二啲嘅。咁今日 video 完成啦，今日時間差不多啦，咁下次見啦。